Buenos dias，Win Chan 咧今日就嚟呢一間嘅卡樂福 supermarket 嘅，咁我哋咧就可以一齊入去睇下啦。Let's go，coming。呢間卡樂福咧就比較大啲嘅，喺市嘅郊外嘅，咁就入去睇下有啲乜嘢唔同嘅產品啦。呢間Big卡樂福咧嘅產品都比較多元化啲嘅，咁佢連 video game 都有喎，仲有呢一個咧係新啲嘅 Dragon Ball 嘅 video game 啦，咁同埋咧都出咗一個新嘅。咁呢個 area 都係啲電器用品，都有好多嘅 luggage 添嘅。戶外嘅家具都有好多。呢度咧就係冰鮮嘅位置啦。咁全部呢一個 area 咧都係啲腸類嘅。呢一個咧就係雞腸，大家睇下幾 fresh。咁佢都係5個2毫5現5嘅啫。咁另外都有啲火雞啦、火雞腸啦。咁佢哋做得都好 fresh 㗎，好似呢啲咁樣啦。咁呢度呢個冰鮮櫃咧有好多唔同種類嘅肉類嘅。呢個就係鴨胸肉嚟嘅，9個半歐羅啦。咁另外亦都有呢一個嘅鴨髀。有幾多肥膏？呢個都係計呢個重量，呢度全部都係6個2毫9嘅。咁另外咧都有佢嘅鵝肝嘅，好正啊！呢個鵝肝，咁就係8個4毫9。鵪鶉肉啦，好少會見到有咁樣去起晒個胸肉咁嘅。咁呢個就5個2毫歐羅嘅。咁有個另外啲切開咗邊嘅成隻嘅鵪鶉啦，4個2毫3歐羅。下邊呢度咧都有啲白兔肉嘅，白兔肉咧喺西班牙好 popular 噶，佢哋都中意食噶。咁有啲切件晒一件件嘅白兔肉啦，咁就6個2毫3。咁我就未試過食嘅，我都有少少驚白兔肉。咁有啲大件裝啲嘅白兔肉啦，咁好似呢一盒話都幾重喎，拎上手咧9個7毫9歐羅，都好重下㗎，成1 kg 喎。有個白兔肉啦，白兔咧佢成隻嘅，大家睇下係好新鮮咯，佢連內臟都擺埋喺度㗎，咁都係13個4毫7。因為西班牙人咧食白兔都係幾 popular，不過我有少少抗拒咯。呢邊呢個冰鮮櫃就係集中係火雞嘅，咁佢有唔同部位嘅火雞款喺度嘅。咁呢個係火雞片，咁有時就咁煎去食咧都幾方便。呢個咧6個2毫8嘅呢個火雞片，好健康咯呢啲。咁另外有呢啲咧，成斬件咗嘅，大件細件都有啦，大細件都有嘅。咁亦都有火雞髀啦。佢嘅髀啦，哇幾大隻！哇呢個3個9毫8咋，好大隻啊！有唔同地區嘅ham俾你選擇。呢個袋咧就係要嚟裝啲ham噶啦，好似啲網球拍袋。西班牙嘅paella，咁佢成個飯咧都係6個4毫9嘅啫。咁有少少嘅海鮮seafood喺度啦，有唔同嘅味道添嘅。呢啲就細個啲嘅就1個7。黑色嘅飯嘅paella，海鮮啦，有啲青口啦，2個9毫4。paella都有一個係意粉，係細條嘅麵線咁樣嘅，咁佢都係做咗個paella嘅款式嘅，都係seafood嚟嘅。咁呢個2個8毫5。呢一個咧就係 lasagna，佢
lasagna 咧，佢係用啲 cheese 啦，同埋裏邊有啲 rice 啊，加啲肉或者魚肉啊咁樣咧嚟做一個方便餐嘅。咁好似呢一個咧就4個8.5啦。咁啊，佢呢個盒都係木製添㗎，呢個。咁呢啲好方便咯，有大細包裝，咁隨你需要啦，都好方便嘅。都有啲優惠㗎，咁好似而家咧呢一個咧，佢呢幾款食品咧，如果你買兩件咧，咁另外一件平嘅咧，咁喺下個月咧就會減俾你嘅，即時喺下個月咧就會扣翻嗰個最平嗰個優惠嘅，咁其實都幾好 offer 嘅。咁另外咧見到有一包咧就係鱸魚嘅，咁呢個鱸魚都幾正啊，我都好想食。咁有啲蘑菇湯咁喺裏邊個 cream 咁樣做埋一齊啦。咁佢咧就7個9.9嘅，咁三文都有啲雜米啦，咁煮埋一齊嘅呢個三文一樣價錢7個9.9。咁如果你真係方便餐呢啲就幾好嘅，一餐搞掂。呢個 Malufa 嘅魚咯，喺西班牙咧都好多人會食呢隻魚㗎。呢個係鱈魚，咁佢就有啲青豆啊飯咁樣啦。魚都有3個款俾你選擇。Salamanca 呢度自己製造嘅牛嘅面珠墩，通常香港係豬嘅面珠墩啦，咁佢有牛嘅面珠墩嘅，呢啲好方便啊！入微波爐焗爐咧，2-3分鐘就食得噶啦。咁另外一個就豬啦，豬髀啦，黑毛豬西班牙出名嘅，咁佢嘅豬脊嚟嘅呢個都好特別。呢個8個4.5，呢個牛脷咧4個4.9嘅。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咧呢一個嘅牛肚同鷹嘴豆，呢個好似好正啊！我好中意食牛肚嘅。咁呢個都係3個6.5嘅啫。咁另外咧仲有呢一個牛肉番茄牛肉，呢啲咧好方便啦。有時趕時間咧，咁有一個咧喺屋企叮嚟食就已經好方便嘅啦。西班牙嘅香草嘢咧就比較平啲，呢個茴香咧2個2.91個 kg， 你睇下呢啲係新鮮㗎。咁佢一嚿咧都唔大概都係半 kg 唔使嘅，都係10零蚊一個㗎咋。如果喺香港買咧，就相對會好貴咯。西班牙啲椒咧，好多你 tapas 度都會有食到嘅，咁都係細細隻。咁佢咧就唔辣嘅，咁通常都會就咁煎香咗個面咧，咁食佢就好軟好 soft 嘅。咁一包呢個都係1個8嘅啫。粟米咧喺西班牙咧都幾貴嘅，唔係太多咯，2歐羅，好細隻嘅啫。咁有呢啲紅菜頭啦就抵嘅，因為佢一 pack 咁樣咧都係1個2.9嘅，即係有4粒嘅，方便。幼薯咧佢哋都批埋皮俾你㗎，咁都方便㗎。咁一包呢啲咧都要2歐羅咯。啲鮮嘅蘿蔔仔啊，我好中意食嘅呢一隻咧，佢平時喺啲冰鮮櫃度咧都有嘅，咁就冇葉一粒粒咯。咁呢個一 package 咧就1個6.5咯。阿枝竹咧都係比較健康嘅食咧，咁同埋佢個價錢咧都唔貴咯，都係3個半就1 kg，1 kg 大概有4隻到啦，咁圍起都係10蚊一個港幣咯。簡單，如果唔做咁多工序咧，就咁將佢放喺煲度咧，烚完佢大概10分鐘至15分鐘已經夠噶啦。通常呢度啲人咧就淨係食裏邊個心嘅咋，我自己咧就中意連呢啲都食嘅，咁我就會逐塊花瓣葉瓣咧搣出嚟食咯，唔會浪費。呢個係好好嘅一個食品嚟嘅。西班牙咧我就好多時都見到嘅，咁同埋價錢都相宜，都抵食過喺香港買咯。咁亦都有啲咧已經係製作咗嘅阿枝竹啦，大家見。佢淨係食個心嘅咋，基本上咧係食呢一度呢一 part 嘅咋。呢個 area 咧都係 product from Salamanca 呢度嘅。咁其實呢度全部都係啲腸類嚟嘅。咁西班牙咧都好 hit 食呢啲嘅豬肉腸啊，亦都係精製過嘅，有好多唔同款式嘅腸，咁有啲唔同味道啊各樣啦。
咁呢一個 counter 就係 Salamanca 自己做嘅，咁後邊咧亦都有第二啲嘅喎。今次再嚟呢間嘅 Big Califoot 咧，發覺佢哋有啲改善咗嘅，好似呢個 area 咧，佢都介紹到好多國家嘅食物喺度啦。咁例如有法國啦、France 嘅 cheese 啦，呢個 area 都係法國嘅。呢一邊咧就係意大利 Italy 嘅 cheese 啦，再前少少仲有好多地區嘅唔同嘅 cheese 喺度嘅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好方便嘅選擇。呢度兩個 counter 咧就係介紹一啲特別嘅 cheese 嘅。咁我發現呢度咧有呢兩個都好特別嘅。咁佢嘅味道咧真係好少見到有，呢個係薑黃味。咁呢個係 wine 嚟嘅酒類啦。咁而呢個咧就係松露嘅 cheese 啦，好正啦已經。咁佢價錢都係13.9啦。佢話入邊全部都係好多唔同味道嘅 cheese 啊，實在太多啦，我都介紹唔到晒俾大家。仲有啲係羊嘅 cheese 啦，呢一個 strong 嘅羊 cheese。大家睇下呢個包裝好靚嘅，佢呢啲 package 咧都係羊。有一個咧係好特別，我第一次見。呢個係 oat 嘅 cheese 咯，呢一個咧都好正噶，佢係牛同埋羊 mix 嘅，咁咧有3種唔同嘅味道噶，咁有木瓜味啦、松露啦，同埋 mint 嘅。我自己個人就好中意呢個啦，5.5歐羅嘅啫，我會揀呢個買嘅，好味。西班牙都係一個盛產橄欖嘅地方啦，所以佢哋嘅橄欖油都好豐富噶。喺超市都好容易可以買到5 litre 嘅容量㗎，都係西班牙嘅食品啦。咁大家見咧好多啲好精緻嘅小嘅魚啊，紅尾魚啦，唔知一罐罐呢啲咧，一啱好多啲迷你裝呢啲咧，其實都好方便㗎。咁佢哋都好中意 tapas 咁樣嚟食嘅呢啲咧。啲橄欖一齊咯，咁咧我都買完出嚟啦，都有收穫啦。咁咧今次同大家咧都睇咗呢個卡納福啦，咁佢都係一個 big 嘅 shopping mall 咁樣啦，咁入邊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款式嘅，我都特別會揀咗西班牙呢度比較 special 嘅食物介紹俾大家嘅，咁希望大家都可以收到少少資訊啦。咁今次咧就講到呢度先，跟住咧我都會拍其他特別嘅資訊俾大家嘅，咁記得咧 follow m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啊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Hasta luego。